大家好，咁咧嚟緊呢20分鐘咧，我就會同大家講解一下。大家利是，如果真係唔好彩發現患乳癌嘅時候，好多人都覺得好無助，唔知點算，好彷徨嘅時候，究竟我哋下一步係應該點樣去做嘅呢？咁我講返少少歷史先。以前呢，即係我記得，當我啱啱醫學院畢業，大概好多年之前，嚟20零30年之前呢，其實唔好彩患乳癌呢，我哋好多時得一條路揀嘅啫，就係好多時呢都係要做手術，而做手術當年呢，其實都冇乜得選擇嘅，無論你個腫瘤係幾大又好，好多時呢都要整個乳房切除，同埋呢都要清晒啲淋巴，咁。好多年之前咧，可能你有陣時都會睇到，譬如好多啲報道啊，好多時嗰個會兩邊個唔對稱得緊要啦，而且會容易淋巴水腫啦，咁有好多唔同嘅啲副作用啦、後遺症咁樣嚇。咁但係咧，我哋咁多年嘅醫學嘅進步咧，我哋知道有好多咧，其實我哋唔需要行到呢一步喎，我哋唔需要個手術，唔需要個範圍咁大，我哋可以縮細少少，有多咗好多選擇，同埋多咗好多條路可以揀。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解下。而家咧時代已經唔同咗啦，進步咗啦。我哋唔好彩發現患乳癌嘅時候咧，我哋其實通常嚟講，而家係分2條路可以走。第一咧，有啲人咧，有啲病人都係可以先做手術嘅，但係有一啲病人咧，我哋就可能要打一啲化療或者藥物治療先嘅。咁所以我哋講緊咧，究竟而家我哋行左定係行右？我哋究竟係行邊條先至啱咧？我哋今日咧個最主要嘅主題咧，就係會探討呢一樣嘢。咁我哋係點樣去判斷邊啲病人？我哋究竟係手術先定係藥物治療先咧？我哋首先要做幾樣嘢。首先我哋要睇返佢個期數。期數咧，即係佢個癌症、佢個病個勢力範圍。個勢力範圍，我哋講緊係取決於個瘤嘅 size。個瘤越大，個期數越大。佢行得越遠，個期數就越大。咁我哋個期數，我哋臨床嚟講，我哋可以由個影像報告，例如超聲波、乳房造影、磁力共振，甚至靜電子掃描，我哋可以估計同埋可以知得到佢個臨床期數大概去到邊一度。第二，我哋如果除咗睇期數之外咧，我哋原來發現雖然係乳癌，但係我哋發現咧，其實裏邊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乳癌喺度嘅喎。我哋分為我哋要睇返佢有唔同嘅種類，點樣睇咧？例如佢有啲，譬如有冇啲荷爾蒙受體啦，有冇啲 HER2 嘅受體，而決定佢究竟係邊一類型嘅乳癌。而病理報告裏邊咧，即係例如我哋抽完針之後睇埋佢嗰個瘤個特性個報告，我哋就會知道佢係邊一類嘅癌症嘅種類啦，佢嘅級數係乜嘢 grading。咁有陣時我哋見到嗰個化驗報告咧，有寫住 grade 1或者 grade 2或者 grade 3。咁啲病人咧就會好緊張咁樣話啦：醫生，我係咪第2期啊？醫生，我係咪第3期啊？首先定啲嚟，嗰個 grading 咧就唔係個期數，嗰個係級數嚟嘅啫。個級數咧，我哋係你可以睇翻，例如如果化驗室嘅醫生，我哋喺個顯微鏡裏邊睇啲癌細胞嘅排列，如果佢排得靚靚地嘅。即係話佢雖然係癌細胞，不過佢咧都有時間可以俾佢排得靚靚地，即係我哋個感覺就係佢好似唔係好惡，或者未必生長得好快。如果 Grade 3嘅話咧，雖然都係癌細胞，我哋喺顯微鏡高睇咧，好似打風咁樣噶啦。佢都未有時間排得靚，排隊排得好，我哋就再生多啲逼住佢咁樣。咁呢個咧係個顯微鏡裏邊睇到類似一啲嘅乳癌嘅細胞嘅排列。咁同埋頭先講咗，我哋都會 check 下一啲叫做荷爾蒙受體，即係話咧佢嗰個瘤裏邊咧對於啲荷爾蒙藥有冇反應，同埋我哋睇下嗰個 HER2 受體，即係佢個乳癌細胞裏邊有冇 HER2，對於 HER2 嘅標靶藥有冇反應。
最尾咧，我哋都有一個叫做 K67 嘅指標，個指標咧係個類似嘅 percentage 嚟嘅，係個百分率嚟嘅。我哋可以理解為佢類似嘅增長嘅速度。咁我哋睇翻呢啲病理報告唔同嘅情況咧，我哋其實可以將個乳癌咧分為幾類。咁呢啲咧好複雜嘅，你聽下先就得㗎啦。咁我哋就分為咧管腔型，管腔咧都有 A、B 型嘅。管腔型我哋可以理解為佢對於啲荷爾蒙嘅受體係有正面嘅。咁而睇翻嗰個 KR67度，我哋可以分為佢係 A 定係 B。通常 A 嘅話咧，通常都係雖然癌症，但我哋都理解為佢係懶少少嘅，即係冇生得咁快，冇咁惡嘅。如果我哋發現佢嗰個 HER2 嘅受體係正嘅話咧，即係佢係對於啲 HER2 嘅標靶藥係有反應嘅，咁我哋為之 HER2 型嘅乳癌。如果我哋發現兩個荷爾蒙受體同埋 HER2 嘅受體都係冇嘅咧，咁呢個我哋就界定為三重陰性嘅乳癌。咁最重要咧，其實就唔係記住啲咁複雜嘅名嘅，我哋即係明白咧唔同嘅標記，我哋發現我哋係代表有唔同嘅治療方向。咁我哋最主要咧，我哋睇翻個病理報告，而家最新嘅唔係淨係單止講話你係咪有病，或者係咪真係患病，係咪真係患乳癌，而係我哋咧嚟決定下一步嘅治療方案同埋個組合究竟係點樣。好啦，咁我哋講翻啦。咦，咁而家究竟邊啲病人係適合做手術先嘅咧？通常咧，我哋就發現係如果腫瘤係較好細嘅，或者我哋一啲叫做荷爾蒙受體陽性 HER2 陰性嘅早期嘅乳癌，或者甚至如果佢萬一係發現 HER2 嘅陽性嘅乳癌咧，或者佢真係好細好細超級早期咧，我哋都可以先做手術先嘅。咁邊一啲病人我哋係需要藥物治療先呢？即係唔係頭先講嗰啲啦，即係話腫瘤較大啦，我哋咧希望用啲藥物治療可以將個腫瘤先縮細啦，或者我哋已經發現腋下淋巴有影響啦，HER2 陽性嘅乳癌或者係屬於較高風險嘅乳癌，三陰性嘅乳癌。呢啲咧都係我哋需要先藥物治療先嘅。咁藥物治療我哋講緊，好多病人咧，其實見到我就話：醫生唔好啦，我好驚啊！點解你唔幫我做手術啊？係咪咁樣咪會拖延咗咯？咁其實就千祈唔好咁諗喎。雖然咧，我哋古代咧都有話。擒賊就先擒王，咁但係咧，對於而家最新嘅乳癌嘅嚟講咧，如果佢嗰個賊王嗰個勢力係好大嘅，佢有好多黨羽行到好遠嘅，咁我哋反而咧，我哋要用啲藥物嘅治療嚟殲滅咗嗰啲黨羽，將個賊王嘅勢力範圍縮細咧，先至一網打盡，反而個效果係會好啲嘅。咁所以啦，我哋講緊藥物治療有啲乜嘢好處咧？就係我哋首先可以有機會可以縮細嘅腫瘤啦。有一啲病人，我本身個腫瘤比較大啲嘅，我哋未必可以保留得到乳房，而我哋可以用藥物治療嘅時候縮細咗個瘤，個賊王個瘤咁本身佢個勢力範圍細咗，我哋可以由唔可以保留乳房，希望可以進展到可以保留乳房。咁我哋亦都可以咧減少一啲即係手術嘅範圍啦。咁亦都我哋最緊要咧最新，我哋可以咧睇埋我哋本身之前我哋已經用緊一啲藥物啦嘅時候，我哋可以睇埋嗰個藥物對於嗰個腫瘤個果效個效果係點樣。而以至咧，我哋可以做完手術之後，睇埋我哋最新嘅化驗手術嘅化驗報告，而決定我哋下一步再需要一啲乜嘢嘅跟進嘅治療。咁呢個對於我哋嚟講，其實呢幾年都係一個好大嘅突破嚟嘅。咁所以咧，首先我哋講緊先做藥物治療咧，千祈唔好覺得係拖延，而係咧我哋呢個係治療嘅策略嘅一部分嚟嘅。咁而家有好多藥物咧，真係好好噶啦，好多時咧係真係啲病人係會真係
如果佢摸到個腫瘤，係真係會發現個腫瘤佢真係細咗，甚至真係鬆咗。有陣時咧係真係會唔見咗嘅。咁如果唔見咗，咦？啲病人就話正喎，唔見咗，咁係咪唔使做手術咧？咁又唔係喎，因為我哋就算佢唔見咗，但係唔係真係我哋喺個影像，譬如超聲波、乳房造影真係唔見咗啦個瘤。咁但係等唔等於佢喺顯微鏡嗰度都係唔見咗咧？咁唔係，而我哋個標準咧，我哋一定要咧喺顯微鏡嗰度嚟確實佢仲有冇殘留之得嘅。咁你話，如果係唔見咗，咁我哋點做手術啊？咁所以咧，我哋講緊咧。我哋如果真係我哋預計到個腫瘤或者嗰啲藥物係真係對個腫瘤個效果真係好好，我哋預計佢有機會唔見嘅時候，我哋一定咧要喺佢唔見之前，或者係開始藥物之前咧，我哋擺個標記喺度定咗位先。好似我哋喺個地圖嗰度，我哋 mark 咗個位先。咁萬一佢真係細到唔見咗啦嘅時候，我哋都可以好似呢個圖咁喺個地圖嗰度揾翻個屋企，我哋知道嗰個位置喺邊度，拎佢出嚟喺顯微鏡嗰度做化驗，咁喺顯微鏡嗰度再望清楚佢究竟仲有冇殘留喺度。因為我哋喺影像嗰度見唔到咧，係唔等於係真係冇癌細胞嘅。好，咁跟住咧。如果真係，我哋可以真係先做手術，或者我哋做真係下一步係做手術嘅時候，咁我哋有啲乜嘢嘅選擇咧？咁其實我哋做手術咧，乳癌嘅手術可以分為兩大方面嘅，我哋分為腋下淋巴同埋乳房嘅。乳房我哋講緊睇翻嗰個瘤嗰個 size，佢個位置，我哋可以決定睇下佢究竟可唔可以保留乳房。個選擇係保留乳房，但係所有保留乳房嘅乳癌病人，手術嗰邊術後一定要加電療，我諗好多人都知道啦。或者我哋要整個乳房切除。而腋下淋巴，我哋就要睇翻佢本身個淋巴嘅狀況。如果本身淋巴完全冇脹大冇影響嘅時候，我哋攞晒啲淋巴走，咁咪好唔抵咯，會手腫啊，影響個生活啊嘅活個喐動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咧其實都可以有一個叫前哨淋巴嘅步驟，都係同一個手術裏邊做，就係手術嘅時候，我哋揾手門口嗰幾粒淋巴核拎去做化驗，喺顯微鏡睇下有冇影響得到。咁其實如果冇影響得到嘅時候，淋巴冇嘢，我哋相信之後嗰啲都冇嘢噶啦。咁我哋咧係拎幾粒嘅啫，影響好細嘅，唔會影響個免疫系統啦，唔會手腫喐動都冇問題，只不過係個腋下有個細細嘅傷口嘅啫。咁如果我哋發現唔好彩，發現個腋下淋巴都有問題嘅時候，我哋要睇翻當時我哋攞咗幾粒淋巴核，而裏邊個情況係點樣？有啲情況我哋可能先至要清除，或者有啲情況我哋可以術後加個電療。咁呢一個咧都係要睇翻每一個人嘅路線都唔同，我哋要睇翻每一個人個情況係點。術前、術後或者手術中間，我哋先至去決定嘅。好，咁如果話病人我做完手術咯喎，咁樣有啲係先做手術嘅病人，頭先講咗一啲做手術先，一啲可能要打針先。做完手術嗰啲，咁我即係話我比較早期啦，個瘤比較細啦，淋巴即係冇乜特別嘢啦嘅時候，又唔係啲好高即係高危嗰啲瘤嘅時候，咁我需唔需要做化療咧？咁樣，咁好多人都係咁諗嘅。咁我哋睇翻，其實做化療咧，我哋個目的係希望將來翻發嘅機會減到最低。咁我哋要睇翻，因為化療大家都知道有好多唔同嘅副作用啦。咁我哋要平衡翻究竟個副作用同埋我哋對於個藥物對於我哋嘅身體嘅好處，要平衡翻稱過邊一個抵啲，
咁先至抵打噶嘛，係咪？化療即係要抵打先至打嘅。咁所以咧，我哋都有好多工具嚟幫助我哋去睇下一啲究竟化療抵唔抵打嘅。咁頭先我呢度咧，我哋就 list 咗好多唔同嘅工具啦。咁其實咧，佢哋都會幫我哋去睇翻啊。例如有一啲工具，佢哋咧就會講話啊，我哋嗰個復發嘅風險有幾多啦，甚至我哋睇翻嗰個化療嘅好處，對於呢個病人嚟講咧，究竟有定係冇定係點樣咧？咁其實咧，我哋有好多呢啲唔同嘅工具可以利用去幫我哋決定嘅。咁所以咧，做手術嘅病人咧，未必一定個個都要做化療嘅。咁只不過我哋要睇返每一個人嘅期數啦，同埋個化驗報告啦，各樣嘢。咁呢啲檢測嘅工具咧，對於我哋嚟講都係好有幫助嘅。咁咧，香港乳癌基金會咧，其實咧，我哋都有一啲資助計劃去對於一啲基因檢測嘅。咁詳細嘅情況咧，大家就可以上乳癌基金會嘅網頁咧去睇一睇。咁2019年開始咧，其實我哋已經有超過390名嘅患者咧係接受咗呢啲資助。好啦，咁究竟之前嗰啲你唔記得嘅都唔緊要。咁但係我哋其實我哋最重要嘅就係究竟我哋唔好彩患乳癌嘅時候，咁我哋究竟條路係點樣走？因為每一個人走嘅路向都唔同嘅，我哋真係要度身訂造嘅方案。我哋唔係話以前你去到餐廳，我淨係得午餐咋，或者我淨係得常餐咋。而家唔係咁樣噶啦，有好多餐 A 餐、B 餐、C 餐，好多唔同嘅餐嘅，有啲可能豐富啲。有啲可能簡單啲，咁我哋要睇返本身你個身體嘅狀況，你有幾肚餓，你有幾需要，我哋先至要配合唔同嘅餐俾你哋嘅。咁最後咧，呢個就係最重要啦。咁我就會好快咁樣 recap 返我之前講嘅嘢。先做手術咧，其實都係好多病人咧，仍然係正確嘅，尤其是係啲較早期嘅病人，同埋一啲比較低風險嘅病人，先做手術都係正確嘅。藥物治療咧，千祈唔好諗係拖延，呢個咧係一個策略嚟嘅。就算腫瘤細到唔見咗，仍然要做手術，冇得走雞。我哋手術之前咧，放咗個標記，就可以幫助我哋手術嘅時候揾翻個瘤嘅位置。手術嘅方式有好多唔同嘅選擇，我哋要可以睇翻病人嘅意願同埋醫生嘅決定。我再講多少少，如果真係要整個乳房切除嘅時候，我哋仍然都可以咧同埋整容科醫生一齊合作，有好多矯形嘅方案可以幫助到大家嘅。而手術之後咧，我哋有好多嘅基因檢測嘅工具去幫助我哋去評估呢個化療咧係唔係需要嘅。咁我今日係講到呢一度，多謝大家。